今日整蝦仁炒蛋，急凍蝦解凍，用鹽、胡椒粉係咁醃一醃，切咗啲葱粒，4隻蛋，搞掂。啲雞蛋係咁醃發，唔好發得太勻。得㗎啦，差唔多啦。發勻都得嘅嚇，冇乜所謂。即係有啲而家發唔勻咧，就有啲白色嘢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整到啲蝦熟咗先。整到啲蝦全熟喎，係，即係唔好話一陣間又話留翻啲整蛋炒蛋嗰陣時整熟佢，因為蝦仁炒蛋滑啊嘛，要滑嘅咧就兜幾兜就啲熱力咧就唔會傳到落隻蝦度，所以而家要全熟。好，啲蝦之前避一避啲水先，好，咁啊落落去。而家隻蝦大大隻咁樣，靚靚仔，梗係未熟啦。收縮咗，條肉酸酸嗰陣時咧，就應該係熟啦。而家啲雪蝦咧，好好嘅，超級市場雪蝦咧，爽口嘅。好，細細粒咁啦，咗，好你先。跟住，大家中意洗嗰隻黃又得，唔洗又得嚇。如果污糟真係要洗過嘅，好，唔該曬。嗱，幾時開大火開慢火咧？自己決定。加埋啲葱粒。覺得個火唔係好夠咧，就開大啲啊！咁你話點炒咧？唔係炒嘅，盤下盤下就得㗎啦。搞掂咩？真係好滑㗎，唔係講笑。啲蛋白仲喺度所以你話如果啲蝦唔整熟佢先咧，留翻而家整咧，分分鐘啲蝦生嘅。好，開餐。